喂，各位午安啊！咁又嚟時候翻到嚟，我哋由新南威爾士大學香港同學會主辦嘅英雄聯盟大賽2015啊，嚟到呢個禮拜六風和日麗嘅中午咧，繼續有我 Eddie 同大家聲音導航嘅。咁今日咧就其實好特別嘅，因為原定嘅賽事咧就諗住係8點9點之後進行嘅，但係因為有啲經過咗唔同隊伍嘅商討之後咧。咁就有啲跟動啦，咁就變咗依家12點咧就會突然間有場比賽出現咗嘅，咁就都唔耽誤咁多時間，我哋講下依家我哋接住嚟嘅比賽有啲咩隊伍啦。咁啊，今日係12點咧，中午12點嘅時候咧就會有一場比賽啦。咁陣間送俾大家嘅就係會有呢個藍隊嘅 Wombo Combo 啦，就對住呢個紅隊嘅 Big Black Cucumber BBC 嘅。咁就呢個係一個 Group B 嘅賽事嚟嘅。咁開始之前同大家講下佢哋個依家嘅排行榜啦。暫時 G9G 就以2勝0負嘅成績排榜首啦。接住嚟跟住就係 Wombo Combo 啦，然後咧就到呢個 Big Black Cucumber 同埋 Team Winner Pool， 最後就係呢個 UNSW Badminton Cup 嘅。咁其實後尾嘅3隊咧都係各輸咗一場嘅，其實都仲有追翻嘅空間嘅。咁好啦，喺開始 band pick 之前，同大家講下呢個出賽嘅陣容先啦。咁啊喺左手邊起嘅由 Wombo Combo 藍隊咧，咁 top 咧就係呢個 Forbidden Man， 然後 Jungle 方面咧就係呢個 Big Dog 929啦 ，Mid 就由呢個 Hello Panda 92嚟擔任啦 ，AD 就係呢個 Ulti Jesus 啦，而 Support 就係呢個 Schumann。右手邊嘅呢邊嘅 Big Black Cucumber 咧，今日就做咗少少即係人事嘅調動啦，就將每個人嘅位置都換一換咁啦。喺 Top 方面咧，我哋就由呢個 Herbs Type R 嚟擔任嘅。去到呢邊嘅 Jungler 就由呢個 Jacobs 嚟擔任嘅，佢係啱啱新加入嘅一個10嚟嘅。到 Mid 啦 ，Mid 就由呢個 Color 嚟擔任，然後 AD 咧就由尋日擔任 top 嘅 Pornhub HD 係擔任嘅，而最後 support 就係 Chaos。咁就其實兩邊都差唔多噶啦。咁我而家要同各位嘅玩家、各位參賽隊伍就同我哋講，都要準備開始啦。好啦，咁啊呢一邊應該就可以開始啦。好啦，話咁快入到嚟我哋嘅 band pick 畫面啦，咁就今日就係呢個 Week 5嘅 Week 1嘅 Day 5啦嘅一場賽事啦，咁就由呢個 Wombo Combo 對住呢一邊右手邊嘅 Big Black Cucumber 啦。咁賽前咧，其實兩邊我有問過兩邊嘅選手啦，咁佢哋其實狀態都唔錯嘅，尤其是係 Wombo Combo 嗰邊。咁 Big Black Cucumber 今日就換咗一個10入嚟啦，咁可能個10嘅實力都唔錯，咁就會令佢哋實力大增都唔出奇啦。咁當然就要佢哋去到佢哋打嘅時候，我哋先會知道究竟係邊個勁啲。
咁就好啦，睇翻我哋 band pick 先啦。依家首先我哋嘅呢邊嘅 Wombo Combo 首先就 ban 咗呢個 Darius 啦，然後到呢邊嘅 Big Black Cucumber 就 ban 咗 Fing 啦。咁呢兩隻就近期都係一定係 ban 硬咁滯噶啦。咁就因為太過強勢嘅關係啦。而 Victor 雖然已經唔算係話版本上特別強勁嘅中路英啦。即係近期都有啲更加好嘅選擇，但係佢始終嗰個對線能力同埋佢個團戰嘅爆發傷害都不容忽視啦。咁可能就係呢一邊嘅呢邊嘅 Wombo Combo 都唔想對面嘅中路卡 a 用到啦。好啦，然後呢邊嘅 Big Black Cucumber ban 咗 Fiora 啦。咁 Fiora 同大家講翻就已經係連續我哋賽事由開始咗5日到而家都係 ban 晒嘅，咁多日都係即係佢出場率係0%啦。咁然後到呢邊嘅 Wombo Combo 選擇就 ban 咗呢個 Garen 啦、蓋倫啦。咁其實 Garen 近期都係一個偏 OP 嘅角色啦，都係因為呢個版本嘅變動嘅關係啦。咁就其實呢隻嘢都幾冇腦嘅。咁你首先就先出個 Black Clover， 然後咧就一套 combo 衝落去打人咧，差唔多對線可以殺人對面嘅。好啦。到呢邊啊，呢邊最後嘅一個 ban 咧就選擇咗莫加娜。咁莫加娜就係你見到其實世界賽都會多人用嘅，即係莫加娜、Annie 呢啲咁嘅 pick 咧，係呢1-2日都會多咗人用。咁點解？因為莫加娜個 binding 個時間好長啦，同埋有合 Black Shield 俾隊友。即係雖然佢嗰個支援性可能唔夠其他啲比較補牌例如 Janna 咁嘅 support 勁啦，但係佢依然係有嗰個打即係會戰嘅能力啦。咁佢始終佢嘅大都係比較 OP， 同埋佢俾到嗰個捉人嘅能力係好方便隊友進行追殺嘅。咁啊好啦，睇咁啊 band pick 呢個 band 講完，我哋睇下你揀咗咩英先。咁首先呢邊呢邊嘅 Wombo Combo 咧，咁佢哋第一個 pick 咧就係選擇咗呢個粗甲嘅。咁粗甲其實就上場呢個 Forbidden Man 都曾經選用咗，咁佢嘅戰績就係3-6啦。咁今日再重施故技，唔知 work 唔 work 咧嚇。咁呢邊嘅 Big Black Cucumber 咁佢哋已經鎖定咗2個角色啦。首先第一個就係仙招啦，仙招有機會係打上路或者係 jungle 嘅。而呢邊嘅一個 Lux 嘅 pick 啦，有機會係打中路 support。咁暫時未睇到佢哋出啲乜嘢角色。純諗住係打啲咩位啦。咁好啦，睇翻呢邊嘅 Wombo Combo 有機會喺度鎖咗一個 Flash 係近期比較強勢嘅 support 啦。咁因為佢個對線嗰個侵擾性係強嘅關係咧，所以就佢其實都好受大家青睞嘅。咁但係望下呢邊會唔會又係再次由呢個 Hello Panda 92選取呢個 Champion 咧？咁已經鎖定埋㗎啦。咁啊，上次佢對線又係對 Lux 嘅，但係就即係點解前期都算唔會俾人壓制化，壓得太犀利啦。但後面我覺得個作用就比較冇用啊。但係佢始終都係作為一個前期比較 aggressive 嘅一個 laner 啦。咁同埋佢係6 level 個大技做一個 roaming 咧，就對於支援隊友或者做 ganking 都係一個好嘅幫助嘅。咁好啦，睇翻呢邊嘅 Pro Team 啦 ，Pro Team 會呢度會選擇一個 Olaf pick 咧 ，Olaf 去打呢個粗甲，其實我覺得就唔算係特別好打嘅，因為粗甲始終都可以透過佢嘅一啲技，然後進行清兵，例如先升滿個 W 啊，跟住之後咧就可以掃晒對兵咧，然後做一啲個 passive 嗰個 health regen 啦。咁呢度嘅 Pornhub HD 都唔客氣啦，再鎖埋呢個 Graves 嘅。咁其實 Graves 呢隻鷹咧，佢哋尋日係有用過嘅，咁就由嗰個 Herbs Type R 用啦，但係個效果就唔係好理想嘅。咁就可能唔緊要啦，但係可能真係打落去就睇下今次呢邊嘅 Pornhub HD 發揮會唔會比佢哋隊友好啦。咁啦，最後望埋呢一邊嘅最後2個 pick 係，但係兩邊都未鎖定嘅 Ulti Jesus。呢度會唔會一個 Carvers pick 咧？咁就好大機會唔係，因為佢哋未揀 ADC 嘅。會係一個 Lucian 咧？咁就鎖咗 Lucian 嘅。咁 Lucian 打 Graves 嚟講，其實都係因為擔心呢邊嘅 Graves 嘅爆發力高咯。咁佢都想用翻啲比較孤單快少少，同埋前期對線做 damage 做得多嘅鷹做個抗衡咯。同埋始終 Lucian 有招 E 技 dash 咧，就方便俾 skill shot 嘅。咁啊喺呢度最後就鎖咗呢個 Wukong 就好大機會打 jungle 噶啦。
但係睇翻我哋過往數據咧，Wukong 出戰3戰都係全敗嘅。咁主要嘅問題係佢每一次 Wukong 入場嘅時候咧，啲隊友都跟唔切，咁就搞到 Wukong 成組入去就送頭，即係同始終我覺得 Wukong 呢隻鷹，你話如果打 team fight 嘅話，好睇隊友個配合嘅。好啦，咁到呢邊嘅 Purple Team 就呢邊嘅 Chaos， 佢會選擇用咩咧？暫時都未進行鎖定嘅，咁就睇下呢邊點啦。Braum 會唔係 Braum 咧 ？Braum 就會係 support 咯。咁 Braum 最近打線都非常之強勢嘅，我個人覺得就因為 Braum 呢隻嘢又可以補 AD 啦，又可以做一啲 Q 嘅 harass 咁，同埋個 passive 會中咗一下 combo 之後咧，就中咗一下技之後咧，就會有3下嘅嗰個雲啦，就其實好勁嘅，我覺得尤其是 team fight 上面，咁就要睇下大家嗰個走位意識好唔好啦。好啦，其實遊戲但係呢邊嘅 Lux 同埋仙舟仲未換鷹，咁呢度有機會係呢個 Kala 打翻 Jungle 啦，係啦，就係 Jacobs 擔任中路啦，咁就由呢個 Kala 擔任呢個 Jungle 啦嘅，咁就呢方面咧。佢哋冇通知我哋㗎，咁唔緊要嘅，其實可以臨時變更嘅，咁就係啦。而家都差唔多就水，但係要等翻3分鐘嘅 delay 啦，係啦。咁我哋喺等嘅時間，不如就講下尋日我哋睇即係尋晚世界賽嘅一啲戰果咁樣啦。咁其實我尋晚就睇晒咁多場，基本上我就冇一啲瞓過，我而家都眼瞓。咁就其實最令我驚喜咧，都係睇翻呢個呢一邊嘅呢個 OG 啦 ，OG 就成功用一個戰術就打贏咗呢邊嘅 LGD 啦 ，LGD 都算係我哋今次世界賽嘅大熱門啦。但係唔知點解就竟然係俾呢個 OG 幾個天輝咁打贏咗咯，尤其是喺 Expect 用球女 Orianna 嗰個帶咧，就開得非常之好啊！咁就喺一個中路嘅 team fight 嗰度咧，就鎖死咗4個人啦。咁仲喺嗰一波就一夜秒咗 Imp， 咁做唔到輸出啦。咁 Imp 因為佢用咗 Cogmore 呢啲比較食走位嘅 AD 咧，因為佢冇位移嘅關係咧，所以就俾人打殘咗啦。咁我哋而家都係等翻我哋呢邊3分鐘嘅 delay。係啦，咁喺我哋等嘅同時，嚟講多次佢哋嘅陣容啦。咁首先上路 Wombo Combo 呢邊就 Forbidden Man 選取咗 Cho'Gath， 然後呢邊嘅 Jungle 啦就係由 Big Dog 929選取嘅Wukong 啦，由 Mid 咧照舊都係 Hello Panda 92佢選擇咗 Pantheon，AD 就係 OTGesus 嘅 Lucian 啦 ，Support 就係呢個 Schumann 嘅呢個 Fresh 啊。咁睇翻呢邊嘅 Big Black Cucumbers。Herbstyle R 咧就選取咗呢個 Olaf 嘅，然後 Jungle 就係呢個仙舟，就由 Kala 擔任嘅，而 Jacobs 咧就揀咗呢個 Lux 嘅打中路 ，Pornhub HD 就係呢個葛雷夫啦 ，Graves， 然後 Chaos 咧就係呢個 Braum 啦。咁喺入去我哋嘅比賽之前咧，我哋睇下，其實今晚咧係早咗開始嘅世界賽，就10點開始嘅，但係第一場咧就大家千祈一定要睇啦。咁就係會喺呢個 Edward Gaming 對住嘅 SK Telecom 嘅，咁有啲人就話呢個係SMI 嗰個決賽嘅翻版啦。咁相信都係一場好精彩嘅比賽，因為兩隊都係世界上實力最頂尖嘅。但係喺小組賽話佢哋有機會係會留翻一手，出盡全力啦。咁就會好期待究竟中路會選擇出 Faker 啦，因為其實睇翻過往紀錄 Faker 打 Bond 嘅表現唔係話特別好嘅。而上路方面 ，Amazing J 對住 Marin 呢個 matchup 都係好值得大家去睇一睇嘅。咁就暫時Amazing J 代替咗 Koro 打正選之後，到依家好似都未有話特別亮眼嘅表現，即係中規中矩啦。咁啊睇下今晚會唔會有啲即係有啲驚人嘅表現出咗嚟啦。咁之後再有呢個 H2K 對 Bangkok Titans 啦 ，LGD 就會大戰嘅 KD Roster， 咁就決定邊個可以出先。但係尋日 LGD 輸咗俾 OG 之後，會唔會士氣大跌咧？咁就大家要值得睇下。之後會有 Origin 對 TSM， 然後再有 IG 對 Cloud9， 最後一場哇犀利，就係呢個我哋嘅呢邊台港澳嘅 HQ 對住 Fnatic。
咁就依家都係等緊入去 game 畫面啦。咁啊，應該都要仲有少少時間要等嘅，咁就大家俾耐性啦。而家我哋都係等緊入去紅牌 L 收皮，知咩？唔知講乜嘢。我而家都係仲等緊入去嘅啫，大家俾耐性。咁啊，而家仲係喺個 loading screen 嘅畫面未入到去個 game 度嘅，咁大家等多一陣，好快就會送上今日嘅比賽，就係有呢個 Wombo Combo 對住 BBC 嘅比賽啦。咁就應該入到呢個遊戲畫面㗎啦，好快就啊！大家好啦，已經比賽開始啦，咁就歡迎嚟到呢個 Summoner's Rift 啦。咁今日就有我 Eddie 同大家繼續聲音旁述呢個 LL2015嘅英雄聯盟大賽，就係啦。咁就依家兩邊都開始有啲動靜啦。咁南方嘅 WC Wombo Combo喺呢度短兵相接。呢度已經交咗一個閃㗎啦，但係粗甲俾人捉住咗，睇嚟都要送個 first blood 啦。咁就粗甲係咩 Summoner's Rift 都 Summoner Spell 都未用嘅。咁呢度會唔會選擇乘星追擊咧？呢邊嘅呢邊嘅 Big Deck Cucumber。咁啊，佢攞完 First Blood 之後咧，都冇乜話點樣去追啦。咁就你睇翻裝備呢方面咧 ，Graves 就選擇翻屋企出多一把長劍啦，咁就對線就會痛少少啦。但係呢一波嚟講話唔算係太蝕，因為始終你 First Blood 嘅話，其實嗰爭嗰400蚊嘅差距，打得落去嘅話，其實唔會話太大嘅。即係如果你話1、2、3個頭喺2、3分鐘內出現嘅話，就唔同講法啦。因為其實呢啲位都好易 come back 嘅。不過要唯一留意就係 Graves 咧，就係線上比較強勢嘅英雄啦。咁對於呢邊 Lucian 嘅發落可能會有啲影響。好啊，兩邊都進行翻一個傳統嘅開局啦。呢邊嘅烏康食完隻石像啦。咁就輪到呢邊嘅仙州咧，都選擇開藍啦。等我哋睇下下路呢一方面嘅 Graves 有機會會對線就做啲壓線同控兵嘅。咁啊，希望快啲衝到2呢，因為佢 first blood 咗啦啱啱。暫時食兵數都係呢邊嘅 Lucian 佔優少少。咁呢邊話打得好兇狠啊！呢邊嘅 Pantheon， 咁佢就選擇呢個水精靈嘅開局啦。咁都係因為前期佢用嗰個 Q 嗰個 mana cost 比較多嘅，佢都選擇做多啲回報。呢個位會唔會選擇做個突進 W 上前？但係喺前面已經承受咗太多傷害啦。上路方面，上路 Olaf 有啲撳住呢邊嘅粗甲打，咁粗甲情不自禁地咧都唔小心空咗個 Q 嘅。就唔知會唔會係線路嗰度有問題啦。咁咧，粗甲已經要翻去進行第一次回報啦。會唔會選擇翻屋企出咗個補甲嘅？暫時雙方都冇乜點樣嘅大舉動啊！呢邊嘅 Lux 就開始壓住 Pantheon 打啦。Pantheon 對住 Lux 呢個 matchup 咧，如果喺前期度攞唔到優勢，甚至係贏兵嘅話咧，
去到中期即係呢邊嘅 Lux 出咗一本，例如出咗個黑魔禁書話就會變得好難打啦。咁我覺得喺 Wombo Combo 嘅呢一邊咧，我覺得 Wukong 要盡快去驚中路，因為其實 Lux 前期嗰個 cooldown 都偏耐嘅，只要佢 Q 同 E 技嗰個 cooldown 未 ready 嘅話咧，其實就冇辦法去捉人啦。咁其實就可以進行一波驚㗎啦。咁呢邊其實先州都已經準備好啦。不過呢邊嘅 Pantheon 我會選擇同佢上去同佢打波。嗱，點解呢個位俾人班咁咗？呢邊嘅先州加 E 加 Q， 咁啊已經殺埋啦。Jacob 就攞埋呢個頭。上路話進行一波打鬥，但係你見到 trade 方面好似唔係好掂，呢邊交咗兩邊都交到閃啊！哇！Olaf 開個好靚嘅 Q 啊，咁啊就算呢邊嘅粗甲交埋 Q 都已經係太遲啦。暫時4分鐘比數已經拉到去3-0啦。咁就睇翻下路啦，下路依家暫時 CS 數兩隻 AD 都係持平，咁就雖然話葛雷夫係攞咗 First Blood 啦，但係都唔係話好蝕啊！呢邊嘅葛雷夫嘅走位，哇！呢度好近喎，直接選擇開一波，但係呢邊會唔會俾人凍咗 ？Exhaust 兩邊都用咗落去個 AD 度㗎啦，咁呢一波嘅 trading 咧就 Lucian 就佔優少少嘅，其實啱啱個位置咧。真係100%拉得中咁滯嘅，因為個 Flash 嗰度係近同直頭同隻 Grace 面對面咁貼住啦。哇！但係呢邊睇翻中路輸緊翻嘅呢邊嘅 Pantheon 對住 Lux 呢波會唔會進咗驚奇啊？暫時都係想插咗鑊啫，但係你見到呢邊嘅 Jacobs 咧打得都非常兇狠嘅。哇！呢邊直接又嚟做個 play。會唔會太過急進呢？其實 AD 好似係跟唔到嘅。呢度選擇進行一波，咁啊，但係呢波唔係好抵嘅，因為 Lux 好快就用翻個 QE 技同你回敬啦。咁就 trade 方面其實都係蝕地嘅。雖然你見到 Lux 佢嗰個裝備未成型啦，但係你見到佢第二次翻屋企咧，佢已經係出咗呢個。出多咗個 Doran Ring 同埋一個門魔600蚊嘅，咁睇翻上路啦，上路有機會係先州嘅一個 gank， 咁先州都係插翻呢邊嘅草鑊啦。好啦，呢邊 Wukong 選擇做一波 gank， 但係唔成功。咁就1 CS 數開始，其實中路拉到10隻，上路更加係超過1倍嘅。咁你見到其實前期嗰方面操格顯得好被動，因為Olaf佢打得好 aggressive 啦，咁佢掟斧頭嗰個命中率都好高嘅，每次掟完接翻，講緊都係可能每3秒就有一次斧頭用。咁其實佢呢個位咧，佢選擇控線嘅話咧，都令到操格無可奈何嘅，因為佢呢一邊繼續做翻一個。做一個 Frost Link 嘅動作咧，就盡量都係令到操格只能夠用個 Q 技去搖佢翻兵啦，咁就阻擾佢嘅發育。呢邊拉中咗呢邊嘅 Braum 啊，但係嗰個位置好似太前啦，就算上前嘅話有機會俾，其實係有啲危險嘅，因為始終都係太近對面塔底啦。雖然唔係話俾個塔底打中啊，但係講緊嘅係你嘅撤退路線咧係會比平時長嘅。咁其實我覺得，如果你唔係有信心嘅話，你打呢啲咁嘅下路2打2嘅開揮咧，最好都係去翻啲中間位啦，即係唔好推到太接近任何一邊。咁就係啦，但係好彩呢一邊嘅Lucian 算係穩住陣腳啦。咁 CS 數都仍然領先緊。咁呢邊好快咧，先就唔開咗藍嘅呢邊 Jacob 啦。咁 Jacob 就係一個 Diamond 嘅 player 嘅，而 Heavy Tender 咧。就係消化嘅啫，咁可能打上去 Pantheon 可能覺得有啲吃力，因為見到 trading 上面唔係話特別好，但係Pantheon 嚟講咧，前期都算係 counter Lux 嘅，但係我覺得去到中期開始就會係 Lux 開始佔優噶啦。喂呢邊哇好快咁樣直接嚟落咗 Chilling Smite， 加多一下 Q， 因為嗰個被動嘅關係咧，所以就 critical 咗落去隻 Lux 度就攞咗啲人頭啦。咁佢哋就翻去，其實啱
第一次翻去咧，佢出咗一個 Brutalizer， 咁其實個傷害都有嘅。呢個時候咁粗甲直接傳送，呢個位其實捉到先招嘅。呢邊再勾，但係佢哋選擇開龍炎去打呢個位，我就覺得有啲尷尬，因為其實啱個位唔打，或者人哋對面嚟開你打啦。呢邊奧拉傳咗落嚟，直接開大，前面彈咗好多傷害，但係好快就已經秒咗啦。呢邊嘅先招，哇！但係呢個位置，哇，去到好入啊，逼多啊！呢個時候烏康死咗啦，咁呢邊嘅 AD， 哇！呢個 Lucian 逼住交戰，但係都仲照打，會唔會死咧？其實爭一下就會死。哇！呢邊開大啦，甩好果斷咁樣。呢邊 OTG 得翻幾滴血，咁啊呢波原本就好地地嘅，但係太少血啦，同埋冇顧到 AD 喺度咧，就成功俾呢邊嘅 Big Black Cucumber 咧就打贏翻呢個天輝。咁呢度有機會係直接冇埋中路外塔嘅，咁其實佢哋嘅經濟差爭3K， 呢個時候選擇嚟直接入場，哇！但係佢塔底就控住佢，睇嚟要死啦，係啦，冇錯，但係都換到呢邊嘅 Bromwell， 臨死前交咗 Q。咁就呢波嚟講嘅話，依家就叫做呢邊嘅 Pantheon 就攞咗幾個頭落，就希望可以透過佢少少嘅經濟嘅優勢去帶動翻個團隊節奏啦。但係睇嚟呢邊嘅 AD 呢邊嘅 Graves 咧翻到屋企再出裝嘅話，就應該開始打咗傷害出嚟。呢邊 Lux 好唔客氣啦，直接開大。但係你見到 Graves 咧，其實到啦。即係支援到，但係佢哋其他隊友未到翻嘅，而家先招上咗上邊咧，呢條龍就一定要放俾呢邊嘅 Wombo Combo 噶啦。咁又睇翻幾場咧，睇翻上場咁樣啦。你其實Wombo Combo 都係好早期處於嘅劣勢嘅，但係佢哋通常都 come back 到，咁就睇下佢哋後面嘅團戰處理得好唔好啦。呢邊嘅 Kala 捉到佢哋嘅 Jungler 打龍嘅節奏啦。咁就諗都唔諗就選擇喺做一個 counter jungle， 咁啊成功偷到佢嘅藍 buff 啦。呢邊選擇3人去推中路啦，但係推嘅速度都還可以嘅，咁應該講得切推到呢座外塔啦。咁塔數方面就會追到去，就會先攞一座啦，係啦。但係呢邊好快就會俾呢邊奧拉換塔啦，係啦，上路外塔會冇咗，同你吹翻。經濟差方面上路係比較大嘅，呢邊嘅奧拉夫咧已經贏緊接近60隻farm啦，而且佢就攞緊一個頭。咁啊，奧拉夫呢套裝差唔多翻屋企就可以出個 Black Clover 啦，咁袋住1500蚊喺度，佢已經出咗個 Fraser 啦。咁相反粗甲呢邊嘅裝備真係少得可憐啦。咁啊呢邊嘅奧拉夫仲要 counter jungle， 咁呢個位大家會撞到大家啦。但係我覺得其實奧拉夫應該要打嘅，但係呢個時候，但係都還可以嘅，做都入得還可以嘅呢個位。咁就因為呢邊嘅先招準備好咗啦，就一再做個埋伏。呢啱有個混戰出現咗，我哋睇翻重播先。好啦，呢邊嘅 Pantheon 要開大啊，咁啊直接入嚟啦，捉到呢邊嘅 Graves， 然後因為孤立無援嘅關係咧，呢邊嘅呢個 Brom 都要死啦。咁啊，我哋翻去直播先，係啦。咁但係呢邊咧，睇嚟都係嗰邊Big Black Cucumber 掌握到個遊戲節奏，咁佢哋好快咧就已經推翻中路嘅藍隊嘅中路外塔啦。呢邊其實都同一時間都攞埋下路塔啦，咁都係一個1換1嘅 Tower Trade 啫。暫時如果你話遊戲節奏拖到比較後少少嘅話，呢個位哇，但係呢個咁唔小心嘅呢個先招，但係好彩隊友講得切，咁啊唔使俾個塔打死啊，啱好。呢一個位嘅話，如果佢哋呢邊嘅 Wombo Combo 唔選擇揾人落嚟防守啊，就唔會送㗎啦。呢個外塔係嘛，應該毫無懸念地攞到呢座塔㗎啦。呢度有機會係 Pantheon 出嚟一個驚，哇！但係你見到好痛喎，一套帶走咗呢個粗架。好啦，呢邊 Pantheon 都 all in 啦，光盾交咗，呢邊都交埋呢邊嘅 Pantheon 嘅閃。
但係咧呢個時候佢哋隊友咧就出嚟啦，雖然殺到 Lux， 但係會唔會死咧？要走啦 ，Pantheon 真係要走 ，Brom 嘅移速佢出咗5速鞋，應該會追到嘅，係啦，已經俾人頓住啦 ，exhaust 都落埋，係啦，仲要俾奧拉夫斧頭打中，呢邊嘅 Wukong 都選擇敗佢啦，咁就呢度就要俾人 shut down 啦。咁啊 ，Graves 嘅戰績嚟到5-1-1，繼續將下路嗰個經濟嘅差距拉大啊！咁 Graves 翻去就應該直接，應該差唔多可以出呢個 IE 啦。係啦，應該係夠錢出 IE 添，因為佢依家嘅裝備爭1400蚊就出到，佢翻到去可以直接出 IE 啦。咁呢邊值得留意下就係格雷夫好早期就已經出咗一個800蚊嘅吸血刀啦。咁都可能係因為想喺 trade 嗰度做少優勢啦，但係其實直接出一塊730蚊嘅 critical 嘅暴，呢個位捉到 Brom 嘅走起身，呢個位直接交個閃啦。會唔會做咗 follow up 啊 ？Fresh 拉到 Lucian 過嚟，但係唔選擇去追邊個 Brom 嘅。咁啊，選擇佢哋將目標移去 Lux， 捉到嘅，但係喂隊友去晒邊？呢個位俾太早入，但係唔緊要，呢邊嘅 Pantheon 講得切落嚟。落咗虛弱啦，暫時救一面。但係呢個位 Lucian 有機會死啦 ，Heal 都交埋，應該會追到嘅。其實 dash 入去一下 E 一下 Q 就，哇！呢個位好果斷啊！支援到步 Wukong， 咁啊成功救翻佢 Pan 呢邊嘅 Lucian 一命。呢度就去做一個追趕啦。但係佢粗夾個 W 打唔中啊，但係睇嚟都係劫數難逃嘅。呢邊嘅 Brom 被勾中啦，然後幾個人一齊圍佢，咁呢個頭就由呢個。粗夾成功攞到啦，咁啊將佢個落後嘅經濟追翻啲咁多啦，但係而家為好令人擔憂嘅就係其實粗夾個 CS 數係輸緊接近1倍幾啊，咁啊47番嘅，咁係去到15分鐘嘅時候，咁啊人頭方面啊雖然係爭緊1個，但係其實經濟差咧依然都係呢邊嘅Big Black Cucumber 領先嘅，嚟到3K 噶啦。呢個位Olaf 嘅 Black Paver 出埋啦，佢仲選擇出個 Giant Bell 咧，其實開始有啲彈道。呢個位捉到2人嘅失誤，直接打啦，唔理啦，開個大。咁但係呢邊都退得幾快啊！咁就交咗 Flash 嘅，逼咗呢個 Flash 交 Flash 啦，交閃現啦。咁就趁佢哋啲波3個人回報，應該呢邊嘅 Big Black Cucumber 會選擇開始去 rush 呢個小龍噶啦。咁啊，呢邊嘅 Toga 雖然係經濟落後好多，但係佢都夠錢出咗 Walk of Ages 啦，咁啲傷害應該會開始出翻少少啦。好啦，小龍都重新啦，咁呢度有機會係呢邊嘅 Big Black Cucumber 嘅第一條龍。哇！但係呢個位，但係都好巧妙咁樣避開咗啊。咁呢邊嘅康明切，哇！但係呢個位俾 Lux 捉到喎。呢度仲選擇開一波啊？會唔會有啲危險啊？但係 Pantheon 嘅傷害高，但係佢哋都集火打到 Pantheon 首先陣亡啊！但係 Wukong 入嚟，哇！呢個3人嘅 stun， 但係冇隊友 follow up 啊！大家個 focus 應該放喺 Lux 同埋呢個 Grace 啊！呢邊得唔得啊？粗夾冇問題，但係 Lux 個傷害好高啊！粗夾都退啦，唔敢追。但係其實呢波哇呢部 OK， 但係 Lux 咁啱冇魔光盾出埋，咁啱殺咗佢。但係 Schumann 應該有能力可以殺到嘅，呢個 Flay 呢個，哎呀呢個勾唔中嘅關係咧，咁就好難打啦。呢邊哇，呢邊就俾呢邊嘅呢個Olaf 諗住追呢個 Fresh， 但係就俾嗰個粗夾咧就喺嗰個位置隔住棵樹咧就開咗個 Q， 呢個位仲係對住 Lux 窮追不捨，咁 Lux 都係走到嘅。咁呢波就做咗個2換3啦，咁啊 Wombo Combo 啊開始掌握到少少嘅優勢啦，但係龍嗰度咧就俾呢邊嘅 Big Black Cucumber 追翻一條嘅。咁就其實我覺得依家個發育重心咧就應該係等呢邊嘅 Lucian 嘅輸出要開始出翻啲啦，因為佢前邊落後得太多。咁而家講緊裝備方面咧，落後緊1半件㗎啦。呢邊嘅 Lucian 咧，只係啱出完個 IE 同埋出咗把 Dagger 啫。但係嗰邊嘅 Grace 咧，其實已經出埋燒㗎，咁應該個細人哋要出電刀嘅。咁就 Lucian 要追啦。咁就其實可以做嘅就係佢哋嘗試都喺啲線路度放多啲 CS 俾 Lucian 翻咯，同埋 Wukong 都可以
放翻啲 jungle 嘅野怪俾佢翻，但係 Wukong 都係想快啲出到啲坦裝，因為其實你見到 Lux 嘅輸出可以出嚟㗎啦。咁佢出完滿黑魔禁書啦、魔穿鞋啦，同埋而家一直想講 Needlessly Large Ward 嘅，咁就有機會係佢會出呢個路燈回音或者死舞啦。咁睇翻呢邊都係做翻一啲野區嘅河區呢邊嘅眼位佈置啦，但係呢度哇上路Olaf打得好進取，咁就一路繼續壓住呢邊嘅粗甲啦，就俾佢翻啦。咁兵數差唔多已經爭到90隻啦，落翻。哇！選擇用一個 E 技同佢打波，你見到個傷害都好痛啊。Olaf 尤其出咗呢個 Black Caver 之後咧，就更加係難打。呢邊 hook 唔中，但係選擇捉呢個 Lux， 逼咗 Lux 交閃啊！呢個時候其實可以選擇做呢個 follow， 但係呢個時候哇 Pong HD 個位好爛喎咁樣，但係呢個時候都係走得到嘅，但係好彩呢邊嘅先州及時趕到做咗支援啦，咁就呢邊嘅 Fred 就死埋，但係呢個時候哇Olaf 一個花式中頭啊！咁呢個時候前排冇咗，會進行一個反擊啦，呢邊嘅 Braum 應該都要死㗎啦，但係哇冇問題，哇勁痛啊！佢嘅 E 技咁一嘢就秒翻呢個 Lux， 咁就呢一波竟然係呢邊嘅 Wombo Combo 打出翻優勢喎。咁你見到因為 Pantheon 嘅裝備咧好豪華㗎啦，已經出咗 Last Reaper， 咁就個九頭蛇個細裝都已經出埋㗎。咁其實傷害開始出嚟，但係呢邊喂呢度咁樣選擇 B 派都還可以嘅，但係你見到就係呢個中路2塔咧，應該就直接推到㗎啦。咁你見到其實 Pantheon 呢場都係黑 carry 喺度嘅，咁但係佢始終嗰個血量比較少啦，比較薄皮啦。如果佢唔選擇出啲卡切呢啲咁嘅 item 嘅話咧，去到再後少少好容易俾人捉到一波秒㗎啦，咁都係個擔憂嚟嘅。咁但係佢暫時都係叫做幾穩陣啦，因為佢個輸出好高啦，佢可以喺俾人捉到之前就秒到對面一個 carry。咁其實我覺得依家嗰個 Wombo Combo 呢邊嘅嗰個團戰重心應該係 focus 落去呢邊嘅 Lux 啦。咁就 Olaf 其實都出埋 Deadman's Play 㗎啦，其實開始坦度出緊嚟啦。咁就其實啱啱個入場嗰度 Olaf 可能做得唔係咁好啦，喺前面打得太多傷啦，咁就冇乜必要嘅。咁唔緊要啦，咁依家睇翻呢邊嘅河區啦，都係做翻啲視控制，但係小龍都做分半鐘先出嚟嘅啫。哇！但係呢個位，哎呀危險啦！咁Pantheon 直接落嚟做支援，係佢選擇落嚟做個 cover， 係啦，佢應該唔會選擇打嘅。但係呢邊，哎呀 ，Fresh 佢個位去到呢個位好危險，係啊咁樣同人換，咁就唔抵我自己覺得。咁就雖然話換咗個先州翻嚟 ，Fresh 就將一個 support 換 jungle 啦，但係呢一波 Fresh 嗰個入場係值得商榷嘅，即係唔應該咁樣喺呢個位後面包抄人哋。你反而就咁慢慢哭一個翻嚟會仲好喎，咁樣入去啦。因為你嗰個位4個人集結咗喺度，你入去打好危險嘅。喺呢個位捉到格雷夫嘅走位身，呢邊應該直接 Pantheon 做個 W。係啦，冇問題啦，攞埋呢邊嘅 double kill。哇！呢度再捉到呢邊嘅 Lux， 睇嚟都要死啦，交埋光盾都冇用。嗱，同一時間上路已經俾呢邊 Olaf 搏命推緊啦，因為 Olaf 啱啱冇帶 TP 去幫手打嘅，咁佢諗住直推呢個上路塔啦。哇！但係呢個坦度夠，咁上路塔冇咗，但係呢邊會唔會進行一個反打 ？Fresh， 哎呀，爭呢個空唔中。咁好啦，咁你見到人頭方面咧追翻好多啦。呢邊嘅 Wombo Combo 領先嘅5個，但係經濟差仲爭人 K 幾，主要都係因為嗰個上路食兵差太遠啦，78對180。但係呢件 Lucian 嘅裝備開始追到㗎啦，其實佢都出翻一把連刀啦，咁就應該呢個位會買一把875蚊嘅 Pickaxe， 然後就直上 Last Reaper 嘅，係啦，冇錯啊。咁呢邊小龍重新㗎啦。兩邊都有機會可以 rush 嘅，但係就睇下邊一邊嘅失誤開始先。但係呢個位置Braum 都冇乜事嘅，可以全身而退。但係呢邊咧，呢邊嘅 Black Cucumber 開始推中路㗎啦，咁就會喺呢邊嘅龍區集結啦。咁就呢邊粗甲選擇做一波回補啊。咁其實佢有 TP， 佢隨時都係過嚟幫手。呢邊拉到 Braum， 但係唔會打啦。呢個位置其實
可唔可以夾硬開小龍咧？應該就唔好嘅，應該兩邊都唔應該開小龍，咁就應該捉一個就會失。但係呢邊奧拉，哇！前面做彈咗咁多傷，哇！呢邊都打到落去，呢邊嘅 Lucian 嘅傷害好大，逼咗佢交個閃。咁啊，呢邊 Lux 都嘗試想做個擊殺啦，但係就唔成功。但係呢個時候 Pan 俾人講到啦，但係前面食得太多傷害已經俾人出單咗，但係唔緊要，後面嘅隊友跟到。嗱，而家呢個位應該哇，佢哋兩頭到我，但係呢邊叫捉 Lux 啦，哎呀，但係太慢啦，嗰啲支援 Thresh 只能夠幫呢邊嘅 Lucian 做一個 cover， 咁佢呢度應該要犧牲自己嘅啦，用 Lucian 俾人出單。咁就哇呢個位仲食冰唔係啊嘛？咁但係咁啱奧拉冇魔嘅，奧拉佢有招 Q 咧，佢應該就死咗噶啦。我要轉閘直接入去打，會唔會做個反殺？哎呀，爭少少啊呢個位。咁就奧拉就攞埋個人頭啦。咁其實都係爭一下嘅 auto attack 嘅啫，啱嗰個位。咁呢個位就啱啱呢邊嘅 One Combo 失利咗之後咧，就直接俾呢邊嘅 Big Black Cucumber 推翻呢個嘅中路二塔啦。咁塔數方面咧就去到5-4，咁今場個節奏都幾快嘅，大家都好中意去呢個唔同路線推塔啦，做唔同嘅 rotation 啦。但係團戰方面，我覺得啱啱嘅 Pantheon 就好似做唔到嘢啦。咁就喺前面做咗太多傷，同埋同隊友夾唔接，我覺得係做咗入場嘅關係咧。咁同埋佢 shut down 唔到啲 carry 咧，佢就搞到對面嘅輸出仲喺度。咁你見到其實呢邊嘅 Graves 都好肥㗎啦，去到845嘅戰績。咁佢而家已經袋住2200蚊，佢應該會直接翻去出個 Buffalo 呢個位 Pantheon 要走㗎啦，唔可以再追啦。呢邊嘅先州換轉就哇，但係好果斷咁樣轉達開一波，但係呢度夠唔夠打咧？1打2應該夠打嘅，唔會選曬續一波。但係呢一方面咧 ，Pantheon 一定要有人 cover 佢啦，仲去追啊！問撲唔撲到？呢邊有危險嘅，呢邊有機會俾人飛到。哇，好靚啊！呢邊嘅 Grace， 呢邊嘅 Thresh 就開咗個呢邊嘅山靈守護嗰個嘢俾佢，但係哇呢個位咁樣有佢哋見唔到得勢後邊做支援嘅。呢個時候喂，哎呀 block 咗個空彈，咁啊呢個短兵相接啊，兩個 AD 喺度做對點，但係哎呀就稍微係有少少失誤喺呢度。呢邊嘅 OG Jesus 呢個時候格雷夫直接打落去追住入大紅筆咁樣追住呢邊嘅 Thresh， 應該就追到嘅，因為嗰個2個慢速，但係都開埋啦，咁啊客氣直接得 dash 埋去再 auto 一下，咁啊人頭數已經去到25-24啦，咁格雷夫獨佔咗11個人頭。哇！呢而家佢咁樣一翻去個裝備應該好豪華噶啦，係啦，應該會出咗個 Bloodthirster， 咁佢出完 Bloodthirster 再上呢個 Last Reaper， 亦都有可能先出個 Last Reaper 就儲錢嘅，咁啊 Bloodthirster 啦。哇！呢一邊你話如果要打嘅話都幾辛苦嘅，你見到開始就係呢邊嘅 Pantheon 就係雖然佢個爆發傷害好夠嘅，但係佢開始彈唔起啦，咁喺前邊俾人打幾下就已經殺咗，同埋奧拉夫嘅傷害好高啦。因為奧拉夫出咗2件裝，第一件就係一個偏彈但係又偏追殺用嘅呢個Dead Man's Play 啦，呢個係啦。咁然後佢而家再出埋呢個 Steroid Gauge 嘅話咧，咁就會令到佢嗰個 E 技嘅傷害會再增加，因為佢嗰個 E 技飛上佢個 base damage 嘅 attack 去增加。咁即係講緊佢而家每一下真傷咧都扣緊300幾嘅。呢個位諗住做個分推㗎啦，奧拉都仲，奧拉未有 TP 嘅，但係佢都應該冇問題㗎啦。佢而家嘅肥到咁應該可以直接打塔，係啦，唔理啦，直接打塔。呢個時候 Pantheon 會做一個塔底，你呢個位，哇一個開大3個打中咗啊，捉到粒嘅，但係呢個位傷害暫時唔係好夠啊，俾人做一個反殺。呢個位先交講到啊，咁前面到呢邊嘅烏康呢邊嘅粗甲雖然係中咗個 Q 啊，但係捉到呢邊嘅 Graves， 但係呢度哇仲選擇打唔過啦，3打5狠啊，呢度唔可以打啦，打就俾人 Ace 啦。咁啊呢度哇呢度哇捉到呢邊嘅 Graves 喎，但係好快已經對面嚟到一個支援啦。咁啊呢個位就好危險。哇！呢個 Lux 嘅 Q 定中咗2個再 E， 咁就呢度打出咗個 Ace 啦。
其實啱嗰波，就算你 Fresh 捉到格雷夫都唔應該好亂就即刻入去，因為你望唔到對面嘅視野啦，而且對面仲有咁多人喺度，咁其實個波你焗住隊友要跟你嘅話就好難。但呢邊有機會係一個 shut down 啦，冇問題啦。咁啊 Pantheon 攞到呢500蚊殺咗格雷夫。即係其實我發現今場呢邊嘅 Fresh 嘅失誤都幾多嘅，即係佢唔知道應唔應該打，有啲位佢見到拉到人就直接入去，佢冇諗到嗰個即係對手嘅嗰個位置同埋後邊有冇人，因為始終眼位唔夠。咁啊睇翻視野方面，其實依家呢一邊嘅 Wombo Combo 只係喺呢一邊區有啲視野，但係呢度視野都唔錯，但係佢哋選擇 Rush Baron， 但係佢哋其實見到嘅呢一邊嘅係呢個 Big Black Number。好啦，其實都準備入場㗎啦，呢邊先州同埋奧拉準備入去搶啦，開埋大啦。呢邊 Blue Team 攞到嘅，但係哇，因為其實兩個 carry 都未到啊，咁佢哋呢邊嘅 Wombo Combo 咧都唔係啦，直接攞完 Baron。你見你哋想搶好啦，就同你哋打，咁就5個人打3個人，咁就好輕鬆咁樣就殺咗佢哋啦。咁呢一波就冇計啦。咁其實呢個 Baron 係靚 call 嚟嘅，因為佢知道對面兩個 carry 都好快回補啦。咁依家咁樣一下子嘅話咧，呢邊嘅比數開始，依家經濟差可以拉翻到3K 啦。咁就有個 Baron buff， 咁就睇下呢邊嘅 Baron buff 對 Wombo Combo 嗰個幫助大唔大啦。咁呢度係啦，見到有個拼鑊嘅，咁呢個位直接開龍噶啦。Lux 嘅大係有嘅，會唔會有機會喺呢度呢個位置進行一個搶龍咧 ？Range 嘅位置係夠嘅，但係佢太早開啦，因為始終冇視野關係。咁啊呢個位就被逼要放咗一條龍俾呢邊嘅藍隊 Wombo Combo 啦。咁就大家龍數就去翻2-2。咁就如果喺依家咁嘅情況下，其實 Wombo Combo 繼續要捉翻對面呢邊嘅 Big Black Number 一啲失誤啦，即係盡量就係睇等佢哋個隊形散咗嘅時候，即係兩隻 carry 同其他隊友唔一齊嘅時候，就夾硬開第一波。尤其是先州啦，因為先州會選擇出呢個本境先，同埋再出一個 Titanic Hydra， 佢都係選擇出翻一啲比較攻擊性嘅武器咧，佢唔夠坦度嘅，咁其實可以選擇集火秒咗佢先啦。咁啊呢一邊嘅 Wombo Combo 應該都係純粹推翻條線出去少少先啦，佢都係想比較拖到 Lucian 嘅裝出到，但係其實 Lucian 暫時嘅裝備係落後阿 Graves 好多 Graves 其實依家都差唔多出埋 Last Reaper 啦，可以。咁而家出現3件大裝對呢個4件大裝，咁就有啲難打嘅，講真就。咁經濟差其實你見到 AD 係爭1000幾蚊啦，但係 Pantheon 都係仲有好大幅度領先。但係問題就係 Pantheon 能唔能夠係用佢呢個大幅度嘅領先去為團隊攞到更加多嘅優勢咧？咁你見到其實 Pantheon 都出咗一件坦裝，就係呢個歐文啦，咁都係因應翻呢邊嘅格雷夫同埋呢邊嘅奧拉夫咧，傷害好高啦。咁就因為都係 attack damage 嘅關係，都要出翻少少物防啦。咁呢個位唔會貿然開戰，就睇下 Lux 會唔會捉到啦。如果 Lux bind 中1-2個人嘅話，好大機會會喺呢邊先州同 Wukong 入場右，然後後邊嘅 Brum 咗個 follow up 啦，開大啦。咁但係都要睇翻其實 Graves 嗰個走位會唔會俾人捉到啦。呢一邊位你見到彈到好多傷害啦，咁好快已經冇一半血嘅。呢邊嘅 Lux 都出埋死武噶啦。咁 Pantheon 暫時同隊友 speed 開咗，但係呢度好似會硬開波。呢度捉到奧拉嘅失誤，直接打啦。呢個位逼咗奧拉開大，呢個時候控住你咁多人，冇問題。呢邊嘅入場大，但係呢邊會退咗太入，但係好彩呢邊 Pantheon 冇死到，但係後邊嘅格雷夫未死，有冇人可以幫佢？但係呢個位啱呢個 critical 秒咗呢邊嘅 Graves 啊！咁啊攞埋，哇！你話攞埋呢個 triple 橋啦，原本以為 double 橋，咁啱嘅藍筆幫咗一下，咁就呢邊嘅 Lucian 就大賺啦。咁呢個位得翻奧拉佢手嘅話咧，就好大機會喺呢個直取現貼噶啦，因為重新時間都做10幾秒嘅關係咧。你見到 Lucian 嘅裝備開始做到嘢啦。呢個位
買咗個 Iron 嘅藥水啊！呢度奧拉都嘗試做一個防守嘅，但係呢個位要幫手打 Lucian 係啦，冇錯，咁就救翻 Pantheon 呢度有個斷線喎 ，reconnect 咗會做個 pause， 但係呢邊先走，哇！好彩中唔到啫呢邊，因為呢邊嘅操甲咧啱啱 Q 中啊，咁其實你睇翻裝備咧，佢出咗個 Right Line Crystal Scepter 同埋個冰心啦，孤單好快不特止啦，咁而且嗰個仲有個緩速嘅效果啦，因為 Right Line Crystal Scepter， 所以同埋值得留意係出咗 CDR 鞋嘅，咁就呢邊嘅經濟差一下子追到得翻唔夠1K 啦，咁但係呢邊嘅 Lux 好似有啲線路嘅問題啊，其實。呢邊嘅係啦，呢邊做咗暫停啦，咁就比數一去到依家呢個位置咧，咁就其實 Wombo Combo 咁樣打落去咧係會好打，因為其實啱啱個團戰算係其實算係打得差嘅，我覺得 Wombo Combo 呢一邊Pantheon 落大嗰個落位去得太後啦，咁就其實做唔到嗰個落嚟大嗰個 damage。但係好就好在，因為佢哋啱喺嗰個閘位個 jungle 入邊開戰咧，就俾到 Wukong 個好大發揮空間。因為嗰個位嘅集結咗對面呢邊嘅 Black Cucumber 4個人咧，咁就俾全部 knock up 晒嘅。咁其實啱啱嗰下殺到格雷夫係都係一個關鍵，因為格雷夫啱做緊收割嘅時候，咁啱 Lucian 咧就 critical 咗，就將佢殺咗。咁呢邊嘅 Brom 可能就技能係孤單嘅關係，保唔到格雷夫啦。咁就其實依家呢一波呢兩波嚟，我哋睇到其實都係睇下 AD 會唔會死嘅，因為其實遊戲時間去到30幾分鐘之後咧，開始都係 AD 個輸出會越嚟越多噶啦，咁所以補 AD 就變得好重要。咁呢度因為Big Black Cucumber 嘅 Lux 就斷咗線咧，就嚟咗個暫停。咁係啦，我哋而家就等翻遊戲翻入去，暫時都要等一等啦，應該就冇咁快嘅。咁啊，呢邊已經翻嚟㗎啦。好啦。應該就開始啦遊戲。好啦，翻嚟啦，我哋個暫停就 resume 咗啦。咁就依家開始呢邊嘅 Wombo Combo 掌握到嘅遊戲節奏啦，但係我覺得操甲都要再出多少坦度，係啦。即係呢啲 MR 嘅裝備，尤其是我覺得佢哋依家比較需要嘅就係有人要揾人出一個 Aegis 呢邊 Wukong 出咗啦，咁呢邊嘅操甲我覺得可以出翻個 Banshee Veil 啦。咁其實呢邊嘅 Wukong 都應該要出翻個啦，甚至我覺得 Pantheon 出一個 MR 裝都唔緊要嘅，例如出一個 QSS 啊，或者出其他一啲 MR， 例如 Maltorius 呢啲咁嘅裝備。呢邊奧拉夫會選擇捉啦，哇！佢應該係選擇集火去打呢個 Lucian， 但係前邊要死啦，應該操甲產得太多傷，乜嘢都未做咁就死咗，但係佢大用咗咬咗一啖。但係呢一波5打4嘅話有啲危險啊，對於呢邊嘅 Wombo Combo， 現協係 open 嘅，咁會唔會俾人直接推咧？Wukong 要快啲翻嚟啦，因為呢個位置有啲危險。哇！但係 Lucian 個走位，但係呢個時候好啦，睇下 Pantheon 可唔可以做救世主？哎呀！但係呢個時候俾人襲火。呢邊嘅AD 再死埋嘅話，咁就睇嚟呢波有啲危險啦，有機會係一個 Ace 啊！呢邊 Wukong 嘗試走，再做埋一個 Triple Kill 啊！得翻 Wukong 手嘅話，會唔會俾你一波 G 咧？但係其實呢邊操甲都做咗4秒時間重生，咁呢邊就應該會攞2個 Inhibitor 然後走啦。咁對於 Wombo Combo 嚟講，一下子又進入翻個劣勢。好啦，但係冇人捉到格雷夫啊！呢波有啲可惜，係咪真係選擇去打咧？咁啊，都係捉翻一個 Wukong，因為捉翻呢個嘅 Brom 嚟做咗補償啦。但係呢邊嘅格雷夫依然想同你 trade， 交咗個閃啦。呢度再同你做一個 auto， 再2下 auto， 再 dash 埋去，哇！你真係選擇翻去啦。呢個時候 Pantheon 出到嚟，追唔追到啊 ？Pantheon 用埋鬼刀啦，但係捉唔到呢邊嘅奧拉都交傳送啊！哇！呢度，但係我覺得 focus 應該係 focus 落去格雷夫度，唔係落去奧拉度。嗱，呢度前排爆咗之後咧，又俾呢邊嘅
又俾呢邊嘅 Big Bang Number 嘅 Graves 執到頭啦，但係唔緊要，呢個 Olaf 咧就終於俾佢出單咗啦。但係呢邊嘅格雷夫依然係唔可以忽視啊，人頭數1969啦。咁呢邊喺操甲翻埋呢堆兵應該過去幫手啦，但係呢條龍睇嚟都係屬於呢個 Big Bang Number 噶啦。記得啱啱主要兩波嘅問題都係烏康入場，但係隊友冇做 follow up 啦。因為正如我之前所講，就係烏康啲嘢應係好需要個團隊嘅配合性。因為烏康嘅入場遲咗嘅話，咪早咗嘅話咧，其他隊友跟唔切咧就會得個彈字喺前面送死。咁依家烏康都出咗個 Random Omen 啦，咁希望喺陣間嘅團戰度做多啲彈啦。但係你見到其實對面呢邊嘅 Big Bang Number 啊，都係選擇去單捉呢邊嘅Lucian 啦。咁所以其實呢邊 Lucian 就要小心啲，同埋隊友都要做翻啲 Q。你見到 Fresh 喺今場做個 Q 唔係話做得特別好嘅，因為佢好多 hook 同 play 都 miss 咗。咁其實但係佢一兩下都幾靚，就係離開個山靈守護救呢個 Champion 嗰下，呢邊開一下帶住 Damage Play 嘅奧拉走得非常快。呢度就 Big Black 嘅 Wombo Combo 就唔可以再犯任何失誤啦，尤其是 AD 唔可以死，一死嘅話呢度就有機會係 GG 噶啦。咁就兩邊都打得好小心啦呢度。操甲都彈到十足嘅，咁就其實就好睇佢哋團戰嗰個配合啦。因為其實而家咁樣打都係兩邊對兩邊嚟講得一波嘅啫。我覺得如果你可以話出單呢邊嘅 Graves 或者捉到 Lux 嘅話咧，都仲有機會打嘅。咁你嘅 Graves 其實連呢個Guardian Angel 都出埋㗎。呢邊會唔會選擇做一個追擊？你有機會想直接去捉呢邊嘅操甲上司揀開一波啦。但係呢個位哇 Fresh 走得太前。Exhaust 開咗啦，但係喺呢邊俾先揸捉到路。哇！呢邊好快就秒咗啦，但係呢邊嘅 Champion 睇嚟做唔到嘢，2打4嘅情況下，佢哋都唔選擇追啦，選擇退。但係呢個位啱啱 Lucian 就犯咗好大錯誤，就係佢忽略咗先交嗰個 Q 嘅 E 嘅 range， 咁佢又唔應該嗰下行得太前。呢波守唔守到咧，其實都問㗎。但係呢個位置你見到烏康嘗試做一個最後嘅反撲啊，但係你見到呢邊嘅 Graves 傷害好高，哎呀再秒埋咁啊送埋都好不俾呢邊嘅 Graves， 得翻烏康一個，得翻呢邊嘅操甲，有冇可能創造到奇蹟咧？睇嚟都係唔得啦。咁就呢波就直接 GG 啦！呢度恭喜 Big Black Cucumber 就以你睇嘅39分鐘勝出咗今場比賽。咁就其實今場兩隊實力都非常相近，即係我哋睇到其實每一場呢邊嘅 Wombo Combo 隊嘅對手嘅實力都係同佢好相近嘅，但係就今場就好大，即係好有一部分係佢哋團戰嘅處理度做得唔好咯。咁就其實佢哋中期都攞翻唔少優勢嘅，掌握到對面嘅身，但係佢哋後邊就有少少魯莽。咁尤其是 Lucian 嗰個走位咧，就有少少奇怪，即係唔應該入嗰啲位佢入晒去，咁就俾人捉到啦。因為你啲先招奧拉菲特進英咧，都係好容易捉到 carry 嘅，咁就係啦，冇辦法啦。咁 Champion 去到後期嗰個作用就越嚟越低啦，秒唔到人不特止，仲要俾人捉到之後就一波秒啦。咁就下場應該出翻 Champion 就應該值得商榷嘅呢樣嘢，可能就出翻一啲法師嘅英雄會好啲咧。又或者你唔出呢個操甲上路，選打啲全坦型嘅 AD 上路，再配打翻個中路法師英會唔會好啲咧？咁就呢樣都係值得去諗一諗嘅。咁啊唔緊要啦，勝負已定啦，咁就恭喜翻呢邊嘅呢個 Big Black Cucumber 啦，咁佢哋就成功攞翻一場勝利啊！咁就我哋而家睇下啲完場數據先。好啦，咁其實今場嚟講 MVP 當然就係嘅 Graves 啦。咁我覺得其實一開波個 First Blood 唔係話佢哋嘅致命傷嚟，而係我覺得係早期團戰嗰度
呢邊嘅 Wombo Combo 處理得唔好，令到格雷夫 snowball 到先係最大嘅問題。因為其實多咗嗰400蚊唔係話爭太遠嘅啫。因為其實呢邊嘅 OTGs 咧，佢 Lucian 佢本身技術好啦，抗壓能力唔錯，但係反而係團戰上面嗰個走位做輸出嗰度就有啲問題，就成為咗今場嘅致命傷啦。咁其實操甲都算係做到嘢㗎啦，但係問題就係佢好似傷害又唔係好夠坦度，又唔係好夠，即係有俾人感覺有啲兩頭唔到岸嘅問題。即係我知道佢係想做一啲叫做法師大男嘅咁嘅做擔當嘅前排角色啦，但係問題係佢好容易俾人捉到啦，而且俾人捉到之後做唔到技，佢又 miss 咗招 Q 嘅話啦，咁就好容易俾對面做一個反撲噶啦。咁啊，傷害方面啊，睇翻呢邊話其實 Lucian 都做到好多傷啊，4萬幾，緊接落嚟咧就有呢個 Pamian 都3萬5千幾嘅，咁就呢邊嘅操甲都有2萬7嘅，咁其實對翻對面咧。你發現 Olaf 做嘅輸出都好高啊 ，Olaf 都有3萬幾啊 ，Olaf 啦，因為選擇出一個呢個 Sterak Gauge 嘅關係同埋 Damage Play 咧，咁其實都主要係玩翻個捉人嘅打法啦，咁樣佢選擇衝呢個即係將個 attack 就將攻擊力推到最高啦，咁就唔選擇打坦裝，因為我見好多 Olaf 咧。佢就選擇出呢個 Randon's Omen 或者出呢個甚至係出呢個 Form Mail 嘅，但係佢就選擇出工裝啦。咁格雷夫今場就好成功啦。咁其實呢邊 Brom 都做到嘢，做到幾多位嘅。除咗係1、2個團戰做咗啲好致命嘅失誤，即係例如 miss 咗招大啊，保 W 唔切人哋度啊咁樣之外咧，其實喺大致上都打得唔錯嘅成場。咁就好啦。咁呢邊就恭喜我哋嘅Big Black Cucumber 啦，咁今日嘅比賽就打晒㗎啦。其實睇翻我哋嘅積分榜啊，積分榜方面今場就由呢個 Big Black Cucumber 贏咗啦。咁就佢好快，佢而家嘅比數就已經同呢個 Wombo Combo 打成平手，大家都係各贏一場，1勝1負。而第一嘅 G9G 咧繼續係領先啦，以2勝0負嘅戰績去帶住大家嘅。之後咧，亦都係有個 Team Winnie the Pooh 同埋 UNSW Badminton Cup，咁佢哋都會喺下個禮拜稍後時候再出嚟同大家見面啦。咁就係啦，其實今日嘅比賽就打晒啦。咁繼續睇埋我哋嘅 schedule 啊。咁其實聽晚都有賽事嘅。首先第一場咧就係8點半嘅 Nope vs 呢個 Coon and Friend CNF 啊。咁就 CNF 上次輸咗 UTS 之後咧，到一路冇打過，但係我覺得呢支嘢係有一定嘅實力嘅。咁就 Nope 呢方面咧，就要睇下佢哋到時好唔 OK 啦。咁其實上場就俾我感覺就係佢哋夾得唔係咁好啊，即係有啲方寸大亂啊，一俾人攞一兩個頭之後就唔知道點樣應對，就俾人 snowball 啦。咁就應該都會係一場幾好睇比賽嘅。咁其實仲有一場比賽會舉行，但係我哋喺呢個我哋嘅畫面度冇出嚟嘅。咁就會係接住佢8點半呢場，有9點半啊呢個 I Go to School by Bus 對住個 Math and His Present， 咁都係一個 Group A 嘅賽事嚟嘅。咁其實時間嗰度都仲要確認嘅，因為雙方嘅隊長都係喺今日較早嘅時間同我講話有場咁嘅比賽啦，咁所以我就唔擺呢個 overlay 度啦。咁樣就其實今日嘅節目時間咧就差唔多噶啦。咁喺完場之前咧，我哋都要多謝翻我哋嘅 sponsor 啦，就包括我哋嘅白金 sponsor LG Hoka Eastwood 啦，同埋呢個 Pathfinder 嘅。咁亦都要多謝翻3間嘅 HKSA 都為我哋做一啲宣傳啊，包括就係呢個 MQ 嘅 HKSA 啦、UTS HKSA 同埋呢個 UC HKSA。當然仲有我哋嘅呢個提供咗技術支持同埋幫我哋做網上面宣傳嘅 Hong Kong Esport 啦。咁就係啦，完場之前，大家希望可以拉翻我哋下邊嘅呢個 Facebook page 就係 UNSW HKSA League of Legends Tournament 2015。我哋所有嘅最新嘅賽果啊、消息啊、所有嘅資訊都會喺翻呢個 Facebook 度發放嘅。咁你中意留意比賽嘅話咧，都可以上翻呢個 page 去睇下嘅。咁另外就係我哋而家嘅 YouTube channel 咧，其實已經係開咗噶啦。咁就我哋可以喺嗰度睇翻我哋 replay， 因為我哋其實而家每一場嘅 replay 咧都會擺翻上去嘅。咁今日就冇呢個英文嘅 commentary 啦，咁我哋希望
或者嚟緊嘅呢幾日都會做翻嘅，咁就你要留意翻我哋 Facebook 方面公佈嘅消息啦。咁就係啦。其實今晚都仲有呢個世界賽嘅，咁就10點鐘開始啊！我都係同大家講多次啦，因為我知道大家都好中意睇呢啲比賽，因為今年 S5 嘅世界賽大家嘅實力都好相近，即係場場小組賽都有冷門出現。咁例如呢，尋晚就 OG 打贏 LGD 啦，跟住呢度仲有呢個閃電狼都打贏咗呢個 Good Icons 啦，咁啊真係好好睇嘅，真係估你唔到嘅。咁今晚我覺得個人推介大家一定要睇咧，就係10點鐘呢個 Ever Gaming 大戰 SKT 啊，呢個千祈唔好錯過。咁其實仲有呢個 LGD 大戰 KT Roster 都好睇嘅。咁如果你個台講到 LMS 嘅 fans 咧，咁你就希望你哋就瞓定覺，然後起身睇呢個 AHL 大戰 Benetton 啦。咁相信 AHL 都會好需要係攞到呢場勝利，如果唔係佢哋少到出線嘅機會率真係就會變得好渺茫啦。咁好啦，今日時間就差唔多啦。咁就我哋聽日嘅8點半再見大家啦。咁我係你哋主播 Eddie，我哋聽日再見啦。